喂，大家好，又到咗 Lab Channel 嘅時間嘅，咁嚟自日本 Acoustic Rewind 啦，最新嘅呢一個話題性嘅新產品啦 ，RTP Final 呢一個嘅終極旗艦拖板，好多啦粉絲朋友們啦嚇，咁啊都有 WhatsApp 我哋啦，咁啊查詢有好多有關於呢一件新產品嘅最新資料嘅。咁其實早排咧，咁Acoustic Rewind 嘅老總啦，石克先生啦，都上咗去一個咧喺日本啦都非常之出名咧，專講音響嘅頻道啊，就叫做 Otani Audio 啊，咁啊裏邊咧分享咗好多咧有關於呢一件新產品嘅一啲最新嘅資料嘅。咁而呢一間嘅 Otani Audio 啦，咁其實喺日本嚟講都算係一間咧非常之老牌啦，咁超過40年歷史啦，咁專門係銷售發燒音響嘅一個音響嘅專門店啦。咁佢呢一個嘅頻道咧，咁其實佢就好中意咧係邀請一啲咧發燒品牌嘅老總啦，咁上去同佢哋吹下水啊，或者分享下一啲新產品咁嘅資料嘅。咁雖然咧成條片咧都喺度噏緊日文啦，咁大家正常嚟講都唔知佢喺度噏緊啲乜村噶啦，係咪？咁其實今日咧，其實我就想做一個咧新嘅大膽嘗試，係撮要咗咧當中咧最精彩啦最重要嘅部分，咁再配上我嘅廣東話嘅評述啦，咁希望咧係可以俾大家咧先行去感受呢一件新產品咁嘅威力嘅，咁希望大家都中意我呢個新嘗試啦，咁我哋馬上去片。好啊，咁翻返我哋嘅主題啦嚇，咁左邊嗰位咧戴口罩嗰位咧，咁其實就係呢個頻道嘅主持啦，咁Tanaka-san，咁田中先生啦，咁右邊就係自然係Acoustic Rewind 嘅老總Ishikuro-san，石克先生嘅。好啊，咁一入到去咧，田中先生咧就問阿石克先生話：喂，我哋今日咧就上到嚟啦，介紹一件新產品喎，咁呢件新產品咧叫做 RTP Final 嘅，咁想問一問啊，咁點解會用 Final 呢一個名咧？咁樣。咁石克先生就話啦，Final 咧，咁其實主要咧係佢意思就係話有終極嘅意思啦。咁其實今次我用呢一個名咧，其實主要咧就分開兩方面嘅。咁其實咧第一方面咧，其實就係咧，因為呢一個拖板其實就係用咗我哋公司目前嚟講最終極級最先端嘅技術咧嚟到去設計啦。而第二樣嘢咧，咁其實就係咧，因為 Final 呢一個版本咧，可能啦係喺我哋 Acoustic Rewind 裏邊嚟講咧，係一個最後嘅一件咧係純拖板嘅產品啦。咁我就所以就定咗用呢一個名咧就命名嘅。跟住田中先生咧就攞起呢一個新嘅拖板啦，咁佢就睇就以為個外觀咧，喂真係好似有啲唔同喎，顏色上同之前個舊嘅版本咁，同埋睇個底咧嗰4隻嘅化震腳啦咁都加咗咧一件咧，喂好似似曾相識嘅產品喎。咁其實咧外觀上啦，同舊有嘅版本都有啲唔同啦。咁其實除此之外咧，喂裏邊有冇啲咩新嘅技術咧加咗落去㗎？咁樣咁石克先生就答啦。咁其實首先咧，咁我哋其實就係加咗呢一隻 CS3K 嘅接地降噪端子嘅技術咧落咗去嘅。喺呢一隻 CS3K 攞俾大家望一望先。嗱，呢一隻 CS3K 咧就係一隻 AC 電流嘅接地降噪端子啦。嗱，我哋自己呢一個試音室裏邊用咧個效果真係非常非常有效嘅喎。話啦，咁其實咧，我哋都係用咗咧呢一隻嘅 CS3K 嘅呢一隻接地降噪技術咧，就放咗喺呢一個拖板裏邊嘅。咁其實就唔止係放一支咁多一個模組咁多啦嚇。咁其實佢總共其實我哋就放咗咧2個模組落去添嘅。咁分別係放咗喺咧電源裏邊嘅 L 同 N 呢一個部分咧就放一組啦。咁另外咧喺電源嘅 grounding 接地嗰部分咧都放咗咧一組咧呢一隻 CS3K 嘅模組咧落咗去嘅。咁田中先生就即刻話：哇！呢個拖板我自己用一支已經好勁抽嘅咯喎，你個拖板整咗2支咁嘅嘢落去嘅話，咁咪好鬼勁咁啊！咁你話喂，除咗 CS3K 之外喂，仲有冇一啲新嘅提升或者新嘅設計喺裏邊㗎？咁樣。咁梗係當然有啦。咁其實喺現行嘅型號啦，咁其實我哋裏邊咧，其實都灌咗咧一系列嘅天然嘅一啲礦石啦。咁例如有電氣石啦，一啲水晶石英嘅成分喺裏邊啦。咁其實今次呢一隻 Final 嘅拖板咧，除此之外，我哋咧仲加咗一隻咧就叫做貴陽石嘅物料落到去嘅。咁其實貴陽石咧，咁主要個特點就係話咧，佢能夠釋放一種咧負離子嘅能量咧，係比傳統嘅一啲譬如電氣石礦石嚟講咧，係高出咧4至5倍咁多啦。好啊，咁其實今次咧有埋貴陽石成分嘅，同埋一系列嘅天然嘅礦石成分嘅物料裏邊啦，咁佢會形成咗一種我哋叫做非接觸性嘅被動式濾波嘅作用咁樣嘅。佢仍然係可以咧保留到咧電源裏邊嘅動態啦，電源嗰種嘅能量咧係基本上咧係一個無限流嘅設計嚟嘅。咁所以咧呢一個嘅 Final 拖板啊，如果你話同以前舊有嘅型號，譬如Absolute 或者 Ultimate 呢啲嘅型號嚟比較下咧，佢嗰個效能嚟講都係高出一大截嘅。好啊，田中先生問石先生，喂，咁而家你呢隻 Final 拖板究竟個定價係幾多錢㗎？咁樣。
咁啊，石克先生咧就即刻回翻主持一句就話高いです，即係佢可能講笑話，哇，其實個定價都貴㗎咁樣，咁啊當然係講笑啦。咁其實之後咧都有證明咧，其實佢一啲都唔貴嘅。當你聽到佢嘅效能同埋你了解翻裏邊用啲乜嘢材料之後咧，真係一啲都唔貴。好啊，咁啊進入最精彩嘅部分啦，咁我哋就進入一個 A/B 比較嘅環節啦。咁其實為咗咧達到最直接嘅效果啦，咁今次其實主持人咧就用咗咧最簡單，用咗一部合併機同一部 CD 機咧嚟做一個 A/B 比較嘅。咁啊先介紹下用啲咩器材先啦。好啊，咁合併機咧就用咗咧馬蘭士而家咧最新嘅一部叫做 Model 10。好啊，咁 CD 機咧就用咗咧我最中意嘅一隻牌子嘅 TAD 嘅一隻 D1000TX 嘅 CD 機嘅。咁啊喇叭咧就用咗B&W 嘅805D4啦。好啊，咁其實首先咧就會係直插長身咧就俾大家聽一個 reference 嘅先，咁之後咧就會由長身咧就再拖一條咧 Acoustic Rewind 嘅 Power Standard 嘅電源線咧就落咗呢一個 Final 嘅拖板，咁咧就直接喺 Final 拖板咧攞電就俾合併機同埋 CD 機咧聽一聽兩隻嘅 A/B 比較嘅。如果咧你想聽到咧更加明顯嘅效果咧，咁我其實呢一個環節咧，我建議大家咧係用耳機嚟聽嘅喎。咁我哋馬上去片。See clearly now, rain is gone. I can see all obstacles in my way. Gone are the dark clouds, had me blind. It's gonna be a see clearly now, rain is gone. I can see all obstacles in my way. Gone are the dark clouds, had me blind. It's gonna be a bright A/B 比較之後咧，我唔知大家有冇聽到個分別啦。嗱，咁我現場聽咧嗰個分別咧真係好大好大嘅。咁啊，尤其是係咩咧？低頻咧嗰種嘅跳躍感啊，加強咗嘅。咁另外個女聲咧，其實就多咗有一份好特別嘅氛圍喺度啦。咁令到你真係好想去聽落去嘅。音場嘅闊度亦都增加咗啦。咁啊，尤其是係咧樂器咧，尤其是弦樂嗰種嘅叮叮查查咧，都係再出啲咁樣嘅。打鼓嗰一刻咧，個分別係非常之大嘅。咁啊，尤其是喺隻手打落個鼓皮嗰下咧，嗰下噔噔噔嗰下嘢咧，你係好明顯係可以感受得到咧嗰種鼓腔嗰種嘅形態咧，係盡現晒出嚟嘅。石克先生咧就補充翻啦，咁其實呢一種嘅感覺咧，就正正係音樂嗰種嘅生命力啦，或者係有啲人會講話叫做好 high end 嘅聲音咧，其實正正就係呢一啲嘅聲音啦。好啊，咁啊，田中先生咪做一個總結啦。咁其實雖然咧，你話即係呢個拖板啦，以6位嚟計啦嚇，佢個定價就40零萬英咁啦。咁其實就表面上睇，你會覺得話喂，好似好高喎，依個拖板嚟計。咁但係實際上咧，當你聽到佢嗰種嘅聲音表現之後咧，你係會覺得佢嘅 CP 值係超級高嘅。好啊，咁啊，除咗聲音嘅反應之外啦，咁如果你話喂，我唔睇聲音，我淨係睇佢用料嚟計咧，其實都係非常之高嘅。點解咁講咧？咁啊，大家其實可以睇翻咧，就係話佢個拖板嘅用料上邊啦，咁佢其實係用晒咧鼓河嘅呢一隻 GTXD 嘅導路插座啦，呢個插座嚟講亦都係鼓河裏邊屬於最頂班嘅一個插座嚟嘅。咁啊，再加上裏邊又加咗2支 CS3K 啦，咁啊攞2支 CS3K 都係唔平嘅呢個。咁啊，再加埋有貴陽石嘅成分啦，再加埋咧其實佢嗰個一個鋁合金嘅 CNC 嘅外殼啦，咁呢啲全部都係一個成本嚟嘅。咁啊，即係相反咧，我都想問下石克先生啊，哇喂，其實你呢個定價你真係有冇錢賺㗎？我真係反而想質疑緊呢一個樣嘢啊！最新咧，咁呢個 Final 嘅拖板啦，咁大約喺日本嚟講啦，就應該係1月尾到咧，就會係正式發售噶啦。咁其實今日咧都好非常之多謝咧，咁啊石克先生啦，咁啊上嚟同我哋傾下偈啦，接受訪問啦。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